好多時咧，我哋即係食西餐咧，咁除咗頭盤之外咧，都需要有啲即係伴碟啊、side dish 啊咁樣嘅。無論食肉又好，食魚又好啦。咁最簡單嘅一個 side dish 可以整一個好簡單嘅沙律，英文就叫做 chop salad， 我都唔知中文叫乜。咁其實咧就個可塑性好簡單嘅，即係變化可以好多嘅。咁你可以買青瓜啦、生菜啦，即係總之係菜類嘅嘢，咁你就可以切一堆落去啦。咁我今日都整個 chop salad，咁我就簡單啦，我就用咗紅椰菜，就另外有啲生菜，咁啊另外有啲車厘茄，咁基本上我覺得夠噶啦。咁紅椰菜就唔開個心啦，咁就切絲，咁啊可以有咁碎切咁堆。咁話明係 chop salad 啊嘛，咁所以咧就盡量將佢切碎佢。生菜亦都係好簡單，因為佢係話明係 chop salad，就所以就基本上唔需要考究咩形狀。咁啊跟住車厘茄，咁啊車厘茄就開半咯。咁至於個醬汁咧，又係都係好隨意嘅。咁啊，你可以用醋啦、黑醋，咁又可以落橄欖油，又可以落檸檬汁，即係總之係有啲油啦，大約係1/3嘅酸嘅嘢，再加2/3嘅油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咁啱我有啲 Greek yogurt， 咁啊即係一啲希臘嘅 yogurt， 咁啊唔好嘥用埋佢，咁所以我就會用檸檬啦，啲檸檬汁啦。落啲黑胡椒啦，少少鹽啦，一粒蒜頭啦，咁跟住咧就撈埋啲 yogurt 落去，咁跟住就落啲橄欖油。咁啊可以試一試味，差唔多啦 ，very nice。咁基本上咁就沙律就已經係完成啦。咁啊將個沙律過落個靚啲嘅碟度啦。如果中意嘅可以灑少少 Parmesan cheese 落去，不過我覺得咁都 OK 噶啦，唔搞啦。